見到佢門口展示嗰個 menu 咧，個餐牌咧都有寫住全場菜品嘅，都有專享600折。魚咧都係自己自養嘅，條條都好大條，好生猛嘅。咁咧件件咧都係新鮮即湯㗎，見到師傅手勢都好好啊！你睇片片咧都好似刀片咁薄啊！嗱，咁呢碟咧就係呢度最出名嘅脆肉鯇魚啦。咁咧片片咧都望落去好新鮮咧，好光澤，好靚嘅。Hello， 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咧就嚟到皇慶廣場呢一邊啦，就嚟呢一間叫做漁家王嘅。咁咧我咧今日就過嚟呢度咧試下佢哋嘅新鮮嘅脆魚丸啦。見到佢哋咧網上啊都推出咗一個600折嘅優惠嘅，咁同埋都好多咧特定嘅套餐。咁所以咧今日咧就特登過嚟呢度試下，咁順便再同大家分享下。Let's go！見到佢門口展示嗰個 menu 咧，個餐牌咧都有寫住全場菜品嘅，都有專享600折咁樣嘅。咁咧都有啲雙人嘅套餐啦，咁都有唔同幾款嘅。咁我哋而家入去試下先。魚咧都係自己自養嘅，咁咧條條都好大條，好生猛嘅。成個缸咧佢都擺晒喺門口咧展示俾我哋睇。咁咧嗰個魚缸咧上面都寫住嘅，可以咧即點即撈即做啊！我哋今日咧就會過嚟呢度咧試下佢哋呢一度出名嘅鮮魚丸啦。咁同埋咧就見到呢一個皇庭廣場店啦，呢邊咧都係比較大少少嘅。呢一邊咧都有啲自助嘅配菜咧，可以俾我哋揀嘅喎。見到好多咧唔同嘅調味料啊，呢啲咧都係俾我哋咧做調味嘅選擇啊。牆上都有介紹佢哋咧食魚嘅5部曲啊，煮米湯啦、撈出米、落魚骨、炒鯇魚、煮鮮粥，都可以跟佢嗰個步驟去試下嘅。啊，見到佢呢個 menu 咧，中山脆肉丸咧，咁都有唔同幾款嘅。咁有啲咧就係魚片啦，咁有魚頭啦，有魚尾咧，同埋咧魚丸都有嘅。咁咧呢度都有好多唔同選擇啊。咁同埋咧呢邊咧都有啲唔同嘅配菜啦，有啲椒鹽魚翅啊，咁咧同埋其他唔同嘅菜式。咁除咗脆肉鯇魚咧，咁呢度咧仲有正宗嘅文昌雞啦、蒜蓉生蠔啦，同埋雪花肥油咧，咁呢一啲咧都可以咧火鍋嘅。鯇魚片新鮮現切，質量保證。嗱，咁咧而家咧啲魚片咧，咁咧件件咧都係新鮮即湯㗎，見到師傅手勢都好好啊！你睇片片咧都好似刀片咁薄啊，好犀利啊！嗱，咁呢碟咧就係呢度最出名嘅脆肉鯇魚啦。咁咧片片咧都望落去好新鮮咧，好光澤，好靚嘅。咁陣間咧就上湯之後咧再試下。咁咧呢一個咧就係鯇魚魚蛋啊。咁咧望落去咧你都會見到咧個色澤咧好靚㗎。咁咧全部咧好似發光咁樣嘅，粒粒到。文昌雞皮爽肉嫩，油脂均勻，肥而不膩。雞味濃郁鮮甜，肉質幼嫩唔柴，配合椰汁湯底做火鍋配料一流。咁而家咧啲脆魚丸咧全部咧就擺晒落去嗰個椰子湯裏邊咧，咁咧就混埋一齊咧，就有埋個椰子嘅鮮味。見到佢咧魚片咧新鮮嘅時候咧就好通透、好清澈嘅，咁咧而家咧就開始咧變得好雪白啊！你睇下，望落去都好新鮮。咁呢個咧就啱啱咧灼起嘅鮮魚丸片啊！咁咧見到個色澤真係好靚嘅。咁咧我哋咧就可以試下呢個咧新鮮脆魚丸先。真係好脆口啊！同埋咧，你食得到咧嗰陣脆魚丸新鮮嗰個味道咧，真係同平時我哋食火鍋嘅脆魚丸咧感覺真係好唔同啊！咁佢脆魚丸咧就用咗一啲椰子湯底去煲咧，咁咧特別咧令到嗰個魚丸嘅鮮味咧就更加突出咧，更加好味啊！
咁呢度嘅脆鯇魚咧，咁佢切成一片片咧，咁熟咗之後咧，一啖一口咧，咁咧都食得幾方便嘅。咁同埋咧，最主要佢咧就冇骨刺，即係唔使話驚要掠骨啦。同埋咧，佢咧又冇泥味咧，又冇腥味啊。所以咧，我覺得佢呢一道脆鯇魚咧，都應該咧幾啱大家嘅口味。咁而家咧就到脆魚丸嘅魚蛋。咁呢個咧大概咧就落鑊咧就係3至4分鐘啦。咁我哋咧要試埋佢呢個咧用脆魚丸做嘅魚蛋啊。咁咧嗱，可以望下咧呢個灼熟咗之後咧個樣嚟嘅。咁頭先咧就佢未煮熟嘅時候咧，真係見到佢好光澤、好新鮮嘅。咁而家試下佢個味道先。哇！其實啱咬落去咧，你先感覺到咧佢嗰個肉質真係好彈牙，好彈牙。咁同埋咧佢新鮮打出嚟，即係用魚打出嚟嘅魚蛋咧，佢裏邊係有少少碎骨咁樣嘅咧啊，所以咧你食落去咧，真係知道佢係咧用新鮮魚肉做啊。咁同埋咧佢咧就我哋平時食嗰啲魚丸嗰啲魚蛋咧個鮮味真係好唔同啊！因為可能佢真係全部都係咧用新鮮即係即時整嘅魚肉咧去炮製咧，所以咧佢特別鮮味、特別香嘅嗰個感覺咧，呢個真係要試下。咁呢個椰子文昌雞咧，咁就烹調時間係6分鐘啊，保證咧我哋上嚟食嘅時候咧，雞肉新鮮嫩滑。咁試埋呢一個文昌雞啊，呢個文昌雞，佢咧呢個雞咧嘅雞肉真係特別鮮嫩㗎，咁同埋咧都係咧佢用咗一啲椰子汁嘅湯底咧，咁咧吊起佢嗰個鮮味咧都特別出㗎，咁同埋咧佢又唔會話咬落去咧好韌啦，咁所以咧我覺得佢呢個文昌雞咧真係佢有佢獨特之處。咁咧外邊咧都好多調味料俾我哋揀嘅，有辣有唔辣啦，有醋啦，有好多唔同嘅沙爹醬辣椒啦。咁我覺得咧，其實咧文昌雞咧就咁食原味鮮味咧，我都覺得好好食啊！即係唔需要任何調味咧，我因為覺得佢本身咧好新鮮啊，所以咧我就唔想話點咁多調味啦。但係咧佢都有好多唔同嘅調味料俾大家選擇嘅。可以睇下佢呢一個蒜蓉生蠔咧，真係咧好大隻嘅，你睇下。見到咧佢咧就即係煮到咧都出晒汁啊！咁咧就話好肥美，同埋咧我見過呢啲蠔咧通常咧都係比較薄身少少，佢呢隻都幾厚身。你見到佢呢啲蠔咧攞起咧，真係咧同平時我哋食開嗰啲咧都個狀態都有啲唔同㗎。你見到佢呢啲真係好肥美、好鮮嫩。接落去咧真係好新鮮啊，同埋咧一啲都食唔到有腥味啊，因為佢平時咧我哋食如果食生蠔咧佢唔新鮮咧，真係咧有好大陣嗰啲腥味嘅，咁佢呢個真係冇，同埋咧佢蒜蓉呢個味道咧又唔會太濃咧，咁我覺得咧個味道真係唔錯，好香好嫩滑。生蠔咧我真係覺得咧真係咧特別好味啊，即係咧可以食多2隻咧都唔覺得流啊，同埋咧真係好肥好大隻。咁呢個咧就係新鮮出爐嘅臘味煲仔飯啊！咁咧就加啲豉油啦，咁咧就加一啲芫茜啦，然之後咧就攪勻佢，咁咧就可以食噶啦。咁師傅咧都幫我哋咧會將個煲仔飯咧就翻開佢啊，咁翻鬆啲米飯咧就方便我哋攞嚟食啊！見到咧真係好靚啊，因為咧嗰啲臘味臘腸咧真係見到個色澤咧好靚，同埋啱啱出爐嘅煲仔飯咧好香啊味道。真係要試埋佢呢一個咧咁靚嘅煲仔飯啊！啱啱新鮮出爐煲起嘅，咁咧就試下佢個臘肉先啊！咁咧臘肉都好香口啊，同埋咧就做落去咧唔會話好甜嗰種感覺啊，因為有時啲臘腸咧佢醃製嘅時候咧佢都會偏甜，咁佢呢個臘肉都比較均勻少少，同埋幾香嘅。佢呢一個飯咧嗰個煙韌度啱啱好啊，佢又唔煲粗出嚟嘅時候咧，又唔係話好乾身啦，同埋咧佢又即係嗰個感覺咧係好有咬口，好香嘅。好好食啊！把呢個疫苗嘅時間手工魚腐金黃皺皮，皮薄透光，嫩滑彈牙，多汁鮮甜。
圓潤飽滿，口感一流。食完咁豐富嘅脆鯇魚、文昌雞、煲仔飯之後呢，食翻啲蔬菜冬瓜就一流啊！哇！咁今日呢一餐呢，真係食得有驚喜啊！正宗嘅中山脆魚鯇呢，我都係第一次試啊！咁平時呢，打邊爐火鍋呢，都係有食脆魚鯇嘅，咁呢，同依家呢一個正宗嘅脆魚鯇呢，真係好大分別啊！好新鮮，好脆口啊！咁同埋呢，佢哋嘅文昌雞呢，咁嗰個煮法都好講究㗎。開火煮嘅時間呢，都有要求嘅，所以呢，佢出嚟嘅時間呢，咁個雞呢，都特別鮮味、特別嫩滑嘅喎。咁整體嚟講呢，我都覺得呢一餐呢，真係物有所值啦。咁同埋呢，佢哋呢，就已經係1週年慶啦。咁所以呢，佢哋呢，就最近做咗個6、8折嘅優惠啦。咁同埋呢，好多特定嘅套餐呢，都好抵食嘅。咁所以呢，我都覺得嚟緊5·1假期呢，咁大家都有時間可以過嚟試下啦。咁佢哋都有幾間分店嘅。咁呢，我依家呢間呢，就係叫良城廣場店啦。咁喺蓮塘啦或者其他地方呢，都有其他唔同嘅分店咯。佢哋嘅位置呢，就喺福田區皇庭購物廣場 G11號，由會展中心站 C 出口行過去呢，幾步路就到。鍾意我呢條片介紹嘅朋友可以俾個 like， 支持訂閱我嘅頻道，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留言講下你嘅感受，撳埋個小鐘仔，下次有新片可以馬上通知大家。我哋下條片見。